經此行江湖，今日又同大家喺度見面，旁邊嘅依然係 Dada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黃海津 Dada。係，今日又講翻一啲舊嘢啦，可以講係我嘅另外一個，除咗古惑仔宇宙、賭神宇宙之外嘅另外一個宇宙。哇！呢個宇宙咧，我想話咧，係我身邊嘅所有朋友都會攞嚟考我㗎。好彩冇人考到我。咁犀利！當時咧，其實係我一個小低潮嚟嘅，喺1987年啦。我休息咗6個月冇開過戲，咁我離開咗邵氏之後，拍咗《捕魔翡翠》，咁啊 OK 啦，普普通通唔錯，應該有啲錢賺。但係跟住咧，就當時我合作阿永盛、向華勝咧，就開咗一部《英雄好漢》。咁就集合晒天下兵器，所有嗰啲周潤發、萬梓良、劉德華、柯俊雄咩，李修賢全部嚟晒啦，幾乎冇一個冇嘅。嗰時嗰啲硬派男星啊，咁就拍咗好耐，因為阿麥當雄佢哋幫我搞到阿向華勝咧都話呢部戲好似變形蟲咁樣，一變二，二變四，四變八，超支好多倍嘅，時間又長咗好多。後來幫佢手啦，將佢一分為二咧，加多部《江湖情報》啲戲啦，咁結果就2部戲加埋揾翻接近4000萬啦，咁都仲 OK 啦，即係都有錢賺。但係咧，其實我一路同佢搞緊一個恐怖片嘅劇本嘅，搞得好好㗎。叫《捉鬼大師》，都係捉鬼。一路我話搞掂咯喎，你覺得好唔好？佢硬係咧覺得啊，呢度又改下啦，嗰度又改下啦。其實改乜鬼啊？佢根本英雄好漢用晒嗰啲錢，砸死晒嗰啲錢。咁佢抽唔到錢嚟俾我開捉鬼大師。當然佢唔會咁講啦，咁但係我都估到㗎啦。咁只有等啦。咁結果喺江湖情做埋，佢應該都有啲錢喺手啦。我就話我哋幾時開啊咁樣。咁忽然間有一日，忽然間打電話嚟，阿晶啊，你咪講過話有一個劇本叫做《精裝追女仔》嘅。我話係啊，講過笑片嚟㗎嘛。但我哋唔係拍捉鬼大師先嘛。佢話唔係啊，我哋拍《精裝追女仔》咧，我會揾到周潤發嘅合約啊。咁啊，梗係周潤發有合約喺佢手，咁啊，梗係拍呢部先啦，係啦。咁於是我就用好短嘅時間，又係寫好咗《精裝追女仔》嘅劇本啦。寫咗幾耐啊？寫咗10日到啦。10日搞掂咗一個半鐘。因為有諗過晒，有諗晒嘅。俾佢睇，佢就得一場唔中意啫，因為嗰場就好貴，我寫一場飛車。咁佢話我用第二場嚟，佢代替咗呢場咧，換一場。我諗咗2日，就卒之尾後有一場係佢哋成班人喺度喺個 disco 裏邊，男人跳豔舞賺錢，啲人塞啲銀紙俾佢，做一場改咗。咁啊，佢話好啊，呢個好啊，呢個又平又正咁啊。係又平又好笑。咁啊。開啦，咁就咁啊，有周潤發啦，穩陣啦，咁啊就即刻打俾阿 Maggie 張曼玉，就係可唔可以？咁佢係 OK 啊。咁嗰陣時咧，做個第2女主角咧，就好奇怪嘅，用咗個人叫蔣麗萍。但其實咧，佢係啱啱同許冠文拍完《神探朱古力》。而《神探朱古力》幾收嘅。啊，同梅艷芳做嘅。咁佢又係女兒，咁我哋就索性蔣麗萍我又識地嘅，因為我同佢細佬補個習嘅。你補習，你曾經都係一個補習老師。係啊，你嫲嫲介紹嘅，佢嗰啲大隻腳嗰啲人嚟嘅。咁咧就如果就蔣麗萍啦，做女兒啦。咁咧就咁啊，嗰3傻咁啊，快啲打俾你 Uncle 叻啊，志偉 Uncle 啊，同埋揾埋馮淬帆啦嚇。咁就齊腳啦。咁就揾咗個翁世傑做嗰個。有錢仔有奸公子啦，梗係有一個例牌一定要有噶啦。咁但係都驚唔夠力，就揾鄭裕玲嚟客串1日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咧就咁啊齊章啦。咁又又去
檳城拍，又去成咁樣懶叻咁樣啊！春色綠野景致如畫咁樣。嗰個臨時諗嘅，嗰個一到咗機場我就諗咗呢個。我仲知一個秘密添，啊你嗰場戲咪講志偉哥冇位坐，要坐車頂嘅，上邊嗰個根本上都唔係佢嚟嘅，手長腳長。嗰個係我副導演嚟嘅，阿 Sherman 嚟，冇替身啊嘛，咁啊好是但啦，冇理由叫佢自己上去㗎。咁就嗰套戲咧就喺檳城都發生好多事，好好笑嘅。咁就啲嘢又好食啦，咁啊到拍完咗咧就啱其實係點咧？其實嗰陣時係周潤發結婚啊，啱咧就拍咗一陣，佢就走去抽咗一個禮拜出去結婚，跟住就嚟翻檳城同我哋集會合，就拍埋檳城嗰段戲就拍完啦。咁最後嗰日拍完咧就啱就我好似講過嘅。阿蔣麗萍生日，我聽過萬七次啊！呢個故仔咁咧就大家咧就同佢準備咗個蛋糕，但係然後大家翻房咧就換晒啲最 chocolate chips 嘅蛋糕啊，係有 chocolate chips 係即係一個黑森林蛋糕圍住啲朱古力碎。咁咧就大家換晒衫咁樣，着到好輕鬆。佢就化行妝吹晒頭走出嚟，生日啊嘛！一出嚟就俾志偉將個蛋糕啪咁擲佢落塊面度，跟住就喊到仆街，咁然後就掟蛋糕啊，掟到亂晒龍，成條走廊全部都係蛋糕。嗱，我係聽㗎啦，我當然睇唔到呢件事。佢喺間5星級酒店客房嘅走廊度做呢一件事啊嚇！結果咧做完之後咧，我哋咁多個大明星、大導演咁巴閉嘅，就踎晒喺度攞房度啲毛巾出嚟抹，幫人抹乾淨。逐粒 chocolate chips，我媽咪係咁樣同我講，逐粒 chocolate chips 慢慢執翻晒佢。周潤發、馮淬帆、曾志偉、陳百祥、王晶，再加埋張曼玉，再加王晶太太，係啦，再加黃杏秀，再加其他嘅演員嘅另外一半，全部人一齊喺嗰間5星級酒店嘅走廊執蛋糕。2年後你至出世啊！你係，但係呢一個故仔我實在聽過10幾次㗎啦。呢個其中一個，我覺得哇好 amazing 啊！呢件事我住咁多次酒店都唔覺得呢一件事係會發生過嘅。曾幾何時喺呢個世界？咁咧就呢部戲咧就拍完翻去啦，咁啊剪完俾大家睇啦，咁就大家都 OK 啊，唔錯啦，咁樣都覺得係 OK 啊，唔錯啦咁嘅啫。點知第一個午夜場嗰個反應係我一生都難忘。我都拍過好多笑片㗎啦，都啲戲院度啲人都笑到碌地㗎啦。但係呢部係睇住，因為好密啊啲笑，由頭笑到尾，然後咧笑到癲起嚟，因為我啲一個接一個接一個接一個唔停嘅，即係接嚟再接嚟再接嚟再接嚟。咁啲人都笑到踢前邊啲凳，踢到砰砰聲，然後前邊嗰人想過嚟講粗口打交，即係點知喂嗰度又好笑啊！咁又擰翻轉頭睇又唔記得咗打交，成場就係咁樣樣。即係你拍嘅時候，真係一個幾毫都要執埋佢嗰隻。因為嗰陣時有一個我嘅 formula 就係，如果一場好笑嘅有一個大笑話係一定估計實得咧，我就唔收手，後邊加多2節添，再整2個反轉，咁你再笑再笑，即係就笑到你碌地為止，即係咁樣嘅嗰陣時。咁有好多設計都係咁樣嘅。咁同埋成部戲就係英雄本色嘅 parody 嚟噶嘛，即係一個笑攞英雄本色嚟搞笑噶嘛。咁嗰個 Mark 哥係永遠見唔到個頭噶嘛，即係個頭出咗鏡噶嘛。我記得你有同我講過話，你喺古惑仔嘅時候嗰午夜場，你都曾經何時都覺得哇掂啦咁樣。咁精裝追女仔呢一個午夜場，你聽到嘅笑聲係咪第一次感受到嗰個哇掂啦嗰個感覺？掂到爆啊！黐線嘅，簡直就係啲人喺裏邊瘋狂歡喺入邊。嗰個真係另外一種嚟嘅，就係啲人覺得啊太型啦，咁就嗰種嚟嘅。結果咧，因為太好反應，咁向華勝就希望嘉禾線同新寶線雙線聯映，咁就變咗40-50間戲院做上。本來金公主嗰條線咧就唔制嘅，但係一睇完個午夜場就即刻制，結果咧就吞遲少少，做多個午夜場先至做，因為要夾翻2條院線啲戲，咁就做咗2個禮拜啫，已經2000幾萬。但問題係2000幾萬。問題在咧，嘉禾咧後邊有部《東方禿鷹》係洪大哥嘅，
咁就排定咗喺嗰度噶啦，就唔喐得。咁就係因為我哋主動推遲一個禮拜，咁就我哋冇得拖落去，先落咗畫先，就嘉禾應承過咗暑假再重映。咁上映2次啊？上2次，隔咗幾個禮拜再做，因為《東方禿鷹》唔係好收嘅。結果2次加埋應該係有2400萬左右嘅票房。咁算唔算有少少奸茅咧？即係例如一部戲，例如你啱啱講嘅《東方禿鷹》，佢就係嗰個 section 就係嗰個 section 㗎啦嘛。但係你哋上咗2次喎，你哋儲咗2。唔係，因為《東方禿鷹》係嘉禾自己嘅片嚟嘅，咁佢一定係先就自己片先㗎啦。咁但係我其實仲有個量喺度未消化晒㗎嘛，咁咪9月就係普通期嚟㗎啦嘛。開學啦嘛，又咁所以俾我哋做多2個禮拜啦，就係咁樣樣。呢部戲之後咧，你老豆我咧都算喺電影界就開始一帆風順啦。同埋我估都估唔到，即係開啟咗一個咁嘅精裝追女就係宇宙。